呢啲乜絲瓜啊，咁樣食法，有順德佬啊先識嘅，車知道啊，連個瓜郎都去埋去嘅，因為呢啲係傳統嘅菜，所以咧呢啲菜式都係被遺忘嘅菜嚟噶啦。你依家你出餐廳酒店食都唔係咁容易食到嘅。唉，呢啲菜真係傻仔水飲嘅狗糧。多餘剩餘嘅薑啊，拍拆佢喺度麥兜嗰度，有葱啊，拍拆條葱咯，切幼啲佢擺埋落薑嗰度，落些少嘅料酒炸透佢。雞雜啊，擺佢落個馬兜嗰度，因為咧雞雜咧我哋叫好蒿嘅，咁咧但係咧你要去咗佢嗰層味咧，一定要用薑汁酒啊，雞雜嘅蒿味咧去一去除佢，係撈嘅。等佢10分鐘8分鐘，等佢入咗肉啦，我哋可以飛水炒瓜噶啦，因為呢啲係傳統嘅菜，所以咧呢啲菜式都係被遺忘嘅菜嚟噶啦。你依家你出餐廳酒店食都唔係咁容易食到嘅，食到佢唔會成副俾翻你嘅雞雜，何謂之雞雜啦？雞雜咧就成隻雞嘅嗰副內臟先叫雞雜，除咗個肺唔要，雞雜靚你條瓜唔靚，亦都係等於唔靚。瓜靚啲雞雜唔靚，亦都係冇用。靚嘅雞雜你有啦，靚嘅勝瓜有冇咧？咁啊講究啦，係咪先？揀勝瓜啊，一定要請金黃綠嘅吓，呢條骨要青，呢塊皮要微黃，頭尾大細一模一樣，千祈唔好話揀呢頭大呢頭細嗰啲，甚至撩身嗰啲瓜就唔靚啦。另外咧，你揸住某一個部位，前面又好，後邊又好，眼佢嗰條瓜係喐嘅，軟身嘅，甚至你大力啲會斷嘅，咁嗰條瓜夠亂啦。即係啲人啊，係未長出嚟嘅，切咗個尾佢。刨瓜皮嘅時候咧，盡量呢條骨啊，1下2下3下，盡量刨到佢留翻些少青就得啦，唔使太多。太多咧，你食落去會鞋口嘅。刨得太乾淨咧，個軟身嘅勝瓜好乾嘅，雖然係好食，但係好蝦人搞嘅咁嘅形狀，摸佢出街啦。唉，見外母啦嗱，咁樣就。但係你想食到靚嘅瓜，呢個囊都唔要，咁就為之合格啦。餐廳又好，大排檔又好，如果佢炒埋個囊俾你，個囊就會化水嘅。你撇咗佢去，食翻個瓜青，因為咧其實有啲老人家覺得喂咁嘥嘅，唔係嘅，因為你食嘢咧就講究嘅，你連食都唔講究嘅，你就唔好食啦。你求其落個即食麵就得啦，因為你要襯翻個菜式，切刀切嚟，一定要咁樣切刀切。你要幾長就幾長，如果唔係咧，佢個瓜係唔好睇嘅，食落去係個口感唔得嘅。雞雜咧就一定要飛水嘅吓，8、90度水你就落啦，唔使水滾嘅。雞蛋仔啊最難熟嘅，首先擺佢落去，等佢轉咗色啦。咁所以我頭先講嘅係嘛，咩叫炒雞雜咧？同你話勝瓜炒雞球咧，唔同一個級別嘅菜。雞雜係一隻雞裏邊嘅內臟，1副2副2副3副先叫雞雜，但係你求其買2嚿腎球落去，嗰啲叫勝瓜炒雞。真兩碼事嚟嘅，有啲人啊揾你笨啊！雞雜喺個時候擺佢落去，飛到個雞雜啊9成熟啦，倒起個瓊水。嗱喺屋企啊，炆餸、煮餸、炒餸啊就離開啊，鹽油醬醋茶啦啊！如果你啊自己調來調去咧，就一定麻煩嘅。蠔油啊，你哋成日都用啦。包汁醬你用過未咧？嗱靚嘅包汁醬咧，佢係用靚嘅花膠、鮑魚、瑤柱熬出嚟嘅一個高湯，然後咧再調出嚟一個醬汁，佢冇其他添加嘅，食落去海洋嘅鮮味咧夠晒濃郁。但係你千祈唔好啊揾到嗰啲啊水汪汪嗰啲，食落去鹹絲大辣嘅，嗰啲唔好要啦。平時啊呢啲咁嘅包汁醬可以嚟炆餸啊，甚至啊你煎個豆腐啊撈個麵啊，一樣咁靚啊！我哋第2次飛水啦啊，差唔多水滾啦，記得落鹽啊，落幾滴油，將個勝瓜擺佢落去啊，將佢瓜原有嘅臭青味飛佢。而家等佢炒嘅時候咧更加快熟，就唔會妨礙你呢個菜式啦。個瓜囊一熟咧，佢會射水，所以你唔使飛咁耐，倒翻起佢。咁啊佢已經有7成熟啦，所以呢個瓜先爽嘅。如果唔係咧，你炒出嚟啊嗰個勝瓜係腍劈劈嘅，咁你啊不如買豆腐好過啦，沖一沖冷水佢都得嘅，保持青綠唔緊要嘅。嗱呢個咁快手嘅快手菜其實就好簡單噶，隻鑊熱啦，你落油啦，你擺個薑片落去，指甲薑啦，好睇啲就。然後咧，落多少嘅洋葱片，落埋個紅蘿蔔片落去，跟住開翻大火，擺翻個雞雜落去，擺落去你唔好炒住喎，即刻灒走。係啦，幾香。落些少嘅滾水落啦，唔使太多啊，略為個雞雜嘅一半就得啦，唔好俾佢黐底就得啦。嗱，跟住咧，我將個花膠鮑魚汁咧倒佢落去啊，大概1匙羹到。你中意食嘅你咪落多啲都冇所謂。落些少嘅蠔油落去啊，要嚟襯色嘅啫，調翻起個百味之王，炒佢，加埋個紅椒角落去啦，跟住順手就擺埋個勝瓜落去，一翻炒，好啦，跟尾就嚟個3粉芡啦啊！呢啲菜真係傻仔水飲嘅狗糧，又唔好太熟喎，啲勝瓜太熟咧，佢係腍嘅喎。呢啲咪菜真係有料你開心啲，一定要有汁醬噶，唔好炒得太乾啦，太乾啲菜唔好食嘅，你估炒牛河咩？我食瓜咯。哇，好爽呢啲乜絲瓜啊，咁樣食法，有順德佬啊先識嘅，車知道啊，連個瓜囊都去埋去嘅。但係咧，佢就要咁樣炒先爽口嘅，仲要加埋啲雞雜落去做，仲要加埋包汁醬落去，先得嚟啊！我都唔講啦，又夠口感，又夠鹹鮮，咁樣啊先至叫鍋味。夏天啊，炒啲乜菜嚟食啊，絕對好送飯嘅。嗱，學識咗啊，你自己炒啊，開船啦！